我同佢一齊咗大概3年幾，最終我哋點解分手就係因為佢係好介意我嘅情史。一方面就覺得我令到佢好冇面啦，第二方面佢就覺得點解我要同啲咁嘅人一齊咯。佢嗰陣時都有同我講，即係我冇咗 BB 嘅時候，佢話你揾一個願意接受到你浪仔嘅人一齊咯。哇！睇係佢嘅喎。但係呢條友成日反口覆舌嘅喎，一嚟又話又唔介意情史嘅，然後又介意，跟住又話想有小朋友，跟住有咗之後又話唔要。咪係咯，如果你驚呢啲問題，你咪買 condom 咯。大家好，嗱咁我今集咧有個問題想問嘅，你哋會唔會介意另一半嘅情史咁樣嘅咧？我係唔係太 care 嘅，不過咧因為我中意研究八字嗰啲啊嘛，我有問過先生以前啲女朋友攞晒啲生日過嚟，攞光頭，因為八字入邊有啲係見到某啲字係特別靚女嘅，學術角度，係啦，學術研究咯。咁咪好多個啊？幾係咪好一晚問到一晚 check 晒，哇好有趣喎！但係我就唔係知道佢哋以前嘅故事，係，即係你都冇乜興趣嘅歷史。冇問啊。我係冇興趣知道，係，但係我覺得係唔應該問㗎。係。因為咧，我覺得知嚟係冇乜好結果，咁佢又會擺喺嘴邊啦，比較又唔係好事啦，咁唔知咪仲好。如果有啲女仔問你咧，你點樣啊？我都盡量唔講，因為只會比較，一係咧就想你唱衰佢啦。咁我覺得如果我另一半係會唱衰前度嘅，除非佢係一個做咗啲十惡不赦嘅嘢，如果唔係喺啲性格上嘅，我覺得無謂唱衰人啦，即係唔係一個君子所為。點解我會無端端提起呢個問題咧？唔係因為我有情史啊，係因為今日個 case 咧，其實佢嗰個矛盾點咧就係同呢個情史有啲關係嘅。咁所以我哋睇下今日個 case 係咩先啦。好 ，subscribe 咗我哋未咧？嗱，睇片之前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早晨你好 Hello， 大家好。喂，講你個愛情故事嚟聽下。我同我 ex 應該咁樣講，因為都係最近分咗手㗎啦。咁就我同佢就喺交友 Apps 嗰度識嘅，一齊咗大概3年幾嘅時間啦。咁當初未分手之前咧，都發生好多問題，因為其實我同佢一齊得2個月之後咧，就同我提親啊。提親？真係2個月就提親？係啊，我講真。佢係咪第一次拍拖啊？唔係，佢都拍咗幾次嘅。其實佢上一段咧都係試過同之前嗰個女仔求婚嘅。哦，都係幾個月就求婚。即係佢有鋪組織家庭嘅緊。係啦，咁但係因為其實佢求婚之前我已經發生咗好多問題，但係點解我都係應承咧？因為我覺得即係其實呢啲嘢可以解決嘅。最終我哋點解分手就係因為佢係好介意我嘅情史啦。嗰陣時未同佢一齊之前咧，就可能同有啲男仔有啲關係，咁咧但係其實咁係一齊之前㗎嘛，唔係同佢一齊緊㗎嘛。咁你 suppose 我咩都同你講晒嘅時候，咁應該係唔會 care 啦，或者唔會介意啦。係正常嘅男女朋友關係。唔係，即係有啲可能係 SP 啊，或者可能係咩啊？玩嘅明。係啦，但係其實都唔係認真啦，或者係點，但係佢就會介意啊。咁我想問，喺 Apps 嗰度你識佢啦，佢知道佢係唔介意你過去先同你一齊㗎嘛？係啊。係咯，冇問題啊，咁樣你冇問題啊。但係有陣時有啲人咧就係咁啊，佢追求嗰時候唔介意，但係一齊咗之後就會。但我明啊，所以你嘅講緊責任問題，即係明合約嗰度寫咗㗎嘛，佢無啦啦翻頭介意就有問題啦。我哋當中除咗呢個問題之外啦，之前都試過有 BB 嘅，咁但係佢就話經濟唔係好允許啊，然之後就叫我就唔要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喺心入邊係想要嘅。咁點解你嗰刻你唔堅持咧？因為既然男方唔想要嘅話，如果嗰下堅持嘅話，可能我變咗單親媽媽。即係你覺得佢對你嘅愛就係佢會走？我覺得係咯，因為選擇要咗嘅話，我覺得反而係會更加差咯。但我唔理解嘅係嗰個男仔一早知自己唔想要小朋友住噶嘛？唔係㗎，其實佢同我一齊嘅時候，佢係同我講話佢係想要小朋友。係咪臨做之前先咁講㗎？唔想帶先咁講㗎，嗰個唔好信嗰個。唔係㗎，佢都同我講得好清楚係中意小朋友，佢就同我講話經濟問題啊，就唔允許，可能唔允許買 condom，唔允許買 condom。唔係，第一條友唔係喎，佢成日反口覆舌嘅喎。彈出彈入。係啊，一嚟又話又唔介意情史嘅，然後又介意，跟住你又話想有小朋友，跟住有咗之後就話唔要。咪係咯，如果你驚呢啲問題，你咪買 condom 咯。係啊，你講咗個重點就係佢成日都反反覆覆，即係應承完啦，又做唔到或者係點。
嗰類嘅人咯。咁但係我就係嗰啲比較戀愛腦同埋叫做冇乜底線嘅人咯。即係冇咗 BB 嗰件事咧，都係我自己俾錢去做。嚇！係因為佢嗰陣時係成日課金冇儲開錢。課金做咩咧？係咯。課金係打機咯。嚇！即係寧願打機都唔要 BB。嗰下係咁諗咯，同埋嗰陣時我哋中間分咗個手嘅復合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好有誠意咁樣追翻我啊，然之後又好快打翻回嘅，即係佢可以24小時坐喺同一個位打下機啊，然之後去下廁所啊，嗌下我買啊，即係有陣時想同佢落下街行下，然之後佢就會話又行啊，聽下先啦，或者係點啊，即係好多唔同呢啲嘅藉口咯。咁今次分手又係情事，佢有幾介意到咩程度咧？佢係可能覺得我令到佢好冇面咯。點冇面？唔係嗱，首先你話你之前同其他人有啲關係啦，咁唔會全世界都知㗎嘛？佢就係覺得全世界都會知咯。點因為佢覺解？得啲人係點樣睇佢，即係可能有啲人同佢講就話，你好大方啊，講呢啲啦，但係佢自己對號入座。你嗰個男朋友係，譬如我同你去食飯，食咗3嚿雞，我食1嚿，俾2嚿你，你同我講你好大方啊，跟住我即刻諗起佢同我 SP 咁樣嘅意思啊？唔係應該話係咪佢同佢啲朋友講過啊？佢梗係唔會啦，佢係嗰啲好要面嗰啲人嚟。係咁，照佢係唔會知㗎。我想理解佢究竟佢自己心底裡面介意啊，定係即係有個客觀原因去介意啊？我覺得佢係心底裏介意嘅，可能自己都接受唔到咯。一方面我令到佢好冇面啦，第二方面佢就覺得點解我要同啲咁嘅人一齊咯？因為佢嗰陣時都有同我講，即係我冇咗 BB 嘅時候，佢話你揾一個願意接受到你落仔嘅人一齊咯，實有㗎。個仔係佢喎，係咯，唔係嗰啲情史嘅喎。唔係，佢講得出呢句嘢背後，佢貶低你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仲有冇喺其他情況下，例如喺鬧交當中有咁樣去貶低你咧？又冇嘅，不過佢都曾經有，因為我需要去打機啦，咁佢係打爛自己部電話嘅情況啦，打爛其他嘢啊，然之後又打我啊咁樣咯。所以係咯，今次分手即係我都同佢講話，真係唔好再揾翻我啦，因為其實我係一個即係好容易心軟嘅人嚟嘅。哇！你咁樣講，佢咪真係又會揾翻你？真係唔知。佢做晒所有衰嘢，話俾你聽，佢唔係一個好人，佢盡咗力㗎啦，佢做好好佢佢。個壞已經係去到世界級㗎啦。係啊，真係㗎都好清晰㗎啦，都唔使討論㗎啦。係咯而你都中埋去，咁啊你有問題㗎啦。咁你有冇學到嘢啊？呢段愛情嗰度？有啦，唔好再咁沉落去咯。呢啲人係應該一早就斬纜。反而我想討論嗰個問題，我想問下，咁嗰個情史究竟應唔應該講咧？嗱，我自己嘅見解咧，係人哋冇問，唔好主動講。啱。好啦，咁但係人哋問嘅時候，你又要考慮下你要講嘅有幾詳細咧？如果佢真係仲有下一段感情嘅，我係咩都唔會講。我都覺得唔使主動講啦。如果佢追問，我都你覺得。有冇試過有 SP 啊？你問我？真係。唔係個過去嘅嘢唔好再追究。我而家淨係中意你，我只係中意呢下你。每人都有過去。會唔會有欺騙嘅成分喺度咧？冇，我唔講啫。我隱瞞啫，隱瞞欺騙就係兩件事嚟嘅，係兩件事嚟嘅。即係你冇講同扭曲事實係兩回事嚟嘅。我覺得一啲善意嘅大話都要講。試過有啲冇同佢講啦，佢會自己發現到啦，然之後再介意我咯。咁你就唔好俾佢發現到啦。發現到你咪就係。不過又咁講嗱，佢呢個 case 咧又唔能夠即係證實全部人都係咁，因為佢嗰個男人係一個好撲街嘅人嚟㗎嘛。唔係，我明啊，咁總會有人介意㗎嘛。嗱，我唔講嘅，我都唔會問對方。即係例如我另一半之前有10萬個 SP，但我都唔想知啊。即係我理念就係，我淨係愛你呢刻嘅你。咁每個人都有過去嘅，唔知仲好，我哋中意呢個理念咯。嗱，如果我自己嗱，即係幻想咁講，可能我 SP 會唔講咯，即係如果拍拖我咪會講咯。同埋人人都有唔同嘅答案嘅，我相信呢個係。係啊，但係呢個你就要，你都只要有個答案去迎接下一段愛情咯。係啊，所以我都會唔講，費事又會遇到呢啲咁樣嘅人咧。不過唔係喎，兩件事嚟嘅喎。嗱，即係你遇到一啲咁樣嘅人咧，唔係因為你講同唔講嘅關係，係因為你嘅眼光嘅問題嚟嘅啫。所以另一樣要學就係下次遇到一啲又打你啊，又咩，就即刻離開啦。係啊，唔好幫佢揾藉口啊。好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希望你揾到另一個好啲㗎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。哇，去翻頭先都有討論過問題，就係究竟如果有啲咩情史啊，甚至乎係 SP 嗰啲啦，講唔講咧？我覺得個個都唔同啦，個個都唔同。希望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我想象到留言嗰啲人一定會話，梗係要講啦。但係當嗰樣嘢發生，佢自己有啲咩騷心事，佢又唔講啊。但係我要我另一半講俾我聽，你明唔明？
即係雙重標準㗎。咁啊，大家都有大個答案啊！好，留言話俾你聽，睇下大家點睇啦。好，拜拜。